喺我30年對抗路生涯之中，同貂蟬對線真係少之又少啊！無可否認，真正識玩嘅貂蟬我都有啲驚。8個驚還驚啊，氣勢唔可以輸，表面上係要一手二判佢嘅位置，實質上係要一閃攞佢命。咁作為一個出色嘅邊爐，一定要眼觀六路，耳聽八方啊！由小地圖嗰度睇到個盾幾由呢邊過咗嚟，我哋喺呢度伏佢一鑊。嗱，佢過嚟啦，佢過嚟啦！呢啲咁嘅脆皮仔，一個飛鏢平啪一套落嚟，都未曾等佢反應過嚟，竟然冇咗啦！嚟到中路，兄弟你哋陳血啦，快啲走，等我嚟！喂，死人不理啊，真係有啲痛喎！8個冇用嘅，係人都知我吹水強係唔怕死噶嘛！我使驚你收皮！聽唔到添，唔緊要，我唔會放棄嘅。如果係其他射手嘅話，我可以放佢一馬。8個百里手藥係絕對冇情講嘅，甚至乎係呢局遊戲都可以輸。百里手藥係一定要死。呢波老賓仔條粉腸，見到盾幾呢個人頭流晒口水，8個人嚟打野過咗嚟，你話死唔死啊啦？咁大家知我吹水強係好撚講義氣噶嘛，放棄隊友啲咁嘅事我係做唔出嘅。雖然佢依家9級，我8級，但我癲起上嚟佢都有啲驚。OK， 撇啦。喂。咁一個出色嘅邊路唔一定要正面交鋒，拳打腳踢去對抽嘅，有勇無謀只不過係啲匹夫嘅行為，可以埋伏草堆，暗藏實技，出其不意，一招制死。咁都打唔出尋晚，無可否認真係有啲事啊！到咗我呢咁嘅年紀，啲手速真係同後生嗰陣時冇得比嘅。呢個宮本見我殺咗個百里，佢似乎有啲唔妥，不過唔怕同你講，我一樣睇你唔順超嘅咋。依家我哋班兄弟已經過緊嚟噶啦，可以講話係大戰一觸即發。呢咁嘅情況底下，照舊都係我打頭陣，一個飛鏢留住一個，好嘢兄弟，我頂住你哋嚼佢。人呢？好兄弟做得好，收住一個先。呢個宮本仲夠膽嚟切後排，真係未死過啊 ！OK， 得翻個盾旗交俾我得噶啦，大家冇插手。喂，真係有啲痛啊！你好嘢，我走。